歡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頻道。今天咧就係一個非常之不高興嘅日子。咁平時咧我都係嘻嘻哈哈，好多事都睇得好淡，睇得好化。但係今日好多事發生咧，都衝住而嚟咧，都情感咧都有啲悲傷嘅。咁所以請大家即係見諒啦。平時都係嘻嘻哈哈，咁但係今日就發生超級多事嘅，由一起身到今日都係好多唔愉快嘅事。呢個月都係身體又唔好啦，咁所以各方面啲嘢都唔係咁順利，咁所以都係喺度咧。除咗有講我嘅往後發展之外啦，或者大家呢個 channel 往後發展之外咧，亦都去到同大家講啦，喺低谷咧唔好太過唔開心有高有低，人生好正常。咁但係今日最大單嘅事就係大火，咁陣講啦。咁同埋都係今朝起身個 Patreon 冇咗啦。咁都同大家呢個 YouTube channel 都7年㗎啦，Patreon 都5年時間。咁同大家都累積過好多點點滴滴、高高低低。咁亦都係好高興識到大家。咁喺呢個 channel 度，我自學到好多嘢啦。亦都有得到盈利啦。咁大家亦都得到相關資訊啦。咁希望做得好唔好都煩請見諒啦。同埋好多嘢都仍然學習之中啦。亦都呢幾年都好多 ban，YouTube 又 ban，或者我做好多嘢都 ban 咧，我都心情都好攰啊，有時都咁。所以拍呢段片出嚟，咁一陣講個目的啦。咁我講咁多啦。Topic 2026最重要係啲咩咧？除咗投資重新策略之外咧，希望咧有新計劃2026年咧一個叫做除咗 crypto 之外咧，咁我睇好咧就係美股嘅。亦都會有個早啲知道呢啲優惠資訊咧，咁大家咧就可以早啲 join，尤其是 Patreon 會員咧。之前有 join 會員，我唔知 Patreon 嗰度上訴是否成功啦。咁我都會繼續同大家溝通聯絡。咁亦都講起又有啲傷感即係錢係件事，最重要就係好耐啦，建立咗呢樣嘢，大家識咗我咁耐，唔知點形容，即係人生真係好唔易。一陣會講嗰個最新安排㗎啦。咁跟住尾咧5個部分啦，第一部分咧講講今朝嗰個事發經過啦，同埋今日我見到大火嗰度，即係人生真係好難，屋企又發生好多事，咁所以唔係咁容易咯。大家今日一陣再講啦。第二部分講講呢個，我唔想放負，我好少 YouTube channel 放負，咁但係即係好多嘢接踵而嚟咁大家互相支持。因為我見平時睇到好多唔同嘅 channel thread 咧，都好多負面，我都睇到都心係，即係尤其是而家有小朋友咧，發覺更加多顧慮，更加多牽掛諗法，即係唔係咁容易。咁2026年新會員制度究竟係點安排咧？咁陣講啦。咁同埋咧加入定呢個 rating 啲先，先同大家講，可以先加入定呢個叫做小伙子最新聯絡小組嘅。之前Patreon 聯絡開嘅。如果你想繼續睇一啲有深度有喺市場上，我今日老婆同我講，喂，冇咗 channel 喎，佢都話咁大鑊，因為你都做咗好多年，好有心機去做，冇咗喎。咁我都係好唔開心，同埋你啲嘢好似冇人講喎，就算講都俾人鬧。咁我覺得唔知係咪講啲嘢太灰色定乜嘢？我唔知，我覺得好普通嘅嘢，點解好似呢個世界好似冇乜人，即係唔知點解會接受唔到。咁一陣講啦。同埋咧我會相信呢個處咗我咁多年嘅一啲經驗咧，我相信喺呢個即係好似呢個叫做YouTube 呢個叫做12萬左右咧就離場咧，都係我唔知係咪全世界啦，全香港嚟講咧，可能頭幾個咧講話呢個死亡交叉度同埋咧呢個叫做月亮效應都冇咗個作用啦，再加埋呢個一個月圖咧十分之恐怖嘅死亡交叉度咧，即時清倉咧都係一個香港少人做到咯。我可能好彩啦，但係要感恩，有時啲嘢感恩係要感恩，即係神或者耶穌我都知道嘅咁但係呢啲唔講咁遠啦。總之希望喺呢個叫做2026年咧有之前嘅一啲人生經驗啦、投資經驗咧，希望咧能夠即係美股而家都麻麻地，我撳翻美股俾大家睇，一陣會講噶啦。咁呢條片咧都係好零碎，大家唔好介意啦，都心情好有啲恍惚。咁希望大家一同度過，好景唔好景都一齊度過啦。咁我哋見到啦 RSI、MACD 全部都唔靚仔噶啦，咁所以美股咧等待都係為主。咁最尾先講啦。咁希望咧有絕好，即係嗰句啦，入市價就係一齊，嗰次入市價就一齊就算你話而家升咗都未必升得多，同埋
未必瞓得着，咁相反咧平買入咧可能更加大機會，咁同埋咧已經物色緊唔同平台噶啦，問咗呢啲咁嘅ChatGPT 噶啦，咁啊亦都咧佢話你俾人 ban 咗喎，咁啊有其他考慮嘅，咁啊我再睇下邊個平台好用啲啊，我都要研究一下，咁啊開咗個好鬼似呢個 Patreon 嘅設計呢個，咁啊而家咧都喺度，一陣擺條 link 喺度啦，咁大家可以試咗一個免費會員先，咁但係咧點樣收費點樣成我唔知啦，最重要咧就係希望我做嘅付出努力咧，大家能夠睇到一啲成效結果咧，咁啊就係最好嘅事，咁亦都咧喺度祝福大家，人生真係唔易，好辛苦呢排，好多嘢衝住而嚟，咁啊希望有人講過係成功嘅人一定係要咁樣嘅，希望係咁樣。咁第一部分啦，經過咧就係今朝8點起身，有位伙友喺 Facebook 同我講，我都唔知點解講嘛。你冇做Patreon我咩事啊？一撳落去佢就話，我睇下有冇錄到先。一撳落去佢就話，已經不能登入啊，跟住咧就呆咗，跟住收到 email 話你 ban 咗，話犯嗰個咩金融法定係唔知咩 crypto 唔知咩，叫人哋去咩盈虧啊，即係話可能自己整個幣嚟呃人咁樣。咁呢度咧就係佢所講噶啦，咁都係上訴咗啦，咁啊上訴，都抄過好多 ChatGPT 點上訴啦，咁啊都係嗰句啦，盡咗力，今天嘅事盡咗力就可以啦，亦都問心無愧，可以即係做到咁耐，我都自己係唔容易啦一件事，咁啊，再加埋今日大火呢個咧，死咗10幾個人，我真係唔知點形容係，即係近排咧俾一個感觸，好多事發生，咁啊，我覺得即係香港有歷史以嚟咧最恐怖嘅件事之一啦，呢個咁希望即係有人話係嗰啲幕係用乜乜貨，有啲人話係食煙等等等等，都係人命無價啊！唔識講，總之今日個心情係好麻麻。咁講翻啦，2026年新會員嘅方法啦，咁啊頭先講啦，兩個方向啦，咁第一個方向咧就係 Patreon 啦，咁 Patreon 睇下上訴是否成功啦，咁佢話要等一段時間嘅，咁我都會喺呢段時間都會做兩件事啦，咁啊希望睇緊呢條片你係一個會員嘅，咁啊你記得填翻個表，我有得聯絡你，咁希望咧提供更加多嘅有用資訊俾大家啦，咁亦都係更加豐富啦，同埋更加除咗投資上啦，咁啊生活上賺錢啊，甚至乎身心靈上咧都可能俾到啲即係idea 俾你 insight 俾你，咁啊同埋咧Patreon上訴啦，咁啊但係同時上訴咧都會有個即係一路去製作唔同嘅內容啦，咁啊有 Google 嘅Google Form 你可以填咗先啦，跟住咧就我會開呢個叫做 Stack 噶啦，咁啊冇預警，咁啊呢個咧就擺條 link 喺度啦，咁大家可以咧，我擺兩條 link 咧，一條 link 就係嗰個，我唔知擺 link 會唔會 YouTube 到 ban，而家咧好敏感，好緊張ban 咗都玩完，好 crazy 嘅覺得，咁啊咁啦，咁啊即係鼓勵大家入翻個名啦，其實最主要咧就 email 啦，咁啊同埋你咪之前咪 Patreon 會員，咁同埋你之前咩級會員，咁我希望聯絡翻多啲，咁希望大家如果你係優惠會員嘅，或者係做咗耐嘅第一代火友咧，咁啊記得聯絡小弟啦，咁啊睇下有啲咩最新安排。總之會員咧就會更加多優惠着數嘅，可能新加入呢個新嘅平台嘅時候咧，就以呢個最優惠嘅價錢啦，後再咧就會貴啲，咁啊同埋咧會有新內容嘅，咁啊呢度咧有咩內容先？我自己咁當然啦，就係 crypto 啦，咁啊 crypto 咧仍然都係等待之中嘅，咁啊呢個咧之前講過啦，好多指標流動性啊，RSI、MACD 全部唔靚仔噶啦，咁啊但係咧。圖釘成功之後咧，咁啊再度入市就唔建議住嘅，而家都係一個叫做可能會有個死貓彈嘅，我覺得即係而家可能86000嘅話咧，死貓彈都好正常嘅，即係你會見到 RSI、MACD 仍然喺底部啦，咁啊有個彈都 OK，咁但可能彈翻綠色線都未必到綠色線10萬蚊。咁點解咁講咧？因為之前都係咧會有個死貓彈到綠色線嘅，紅色線到綠色線，咁但係咧之後就冇啦。最主要睇翻流動性有冇再上升啦，同埋咧。叫做你冇嘅流動性而家冇上升㗎，黃色線嗰度，所以啦唔睇好呢個12月1月住，因為咧佢暫時去到1月咧都麻麻地好似係啦，去到12月1月咧流動性都冇突破嘅，咁所以
再加埋美股都好鬼高下嘅，咁啊美股高唔一定升，唔一定跌啦，但係總之唔係呢段時間做合適嘅事。雖然佢有個黃金交叉即將出現，都係即係等翻一個比較合適嘅位置，包括流動性 RSI、MACD 恐慌指數嗰啲位置。頭先講咗啦，入市價就係一切嘛，咁所以而家靜觀其變，同埋咧研究下唔同ETF 嘅走勢啦，同埋咧裏面買緊啲咩，同埋佢嘅一啲技術分析，咁啊幾時入貨咧？咁啊亦都會同大家一一講啦。咁同此之外咧，亦都整緊一個平台噶啦 ，Sora 平台。咁啊香港咧就冇得使用，咁啊小弟咧就覺得有得做嘅，咁啊就係覺得影片生成咧可以做到好多事，包括廣告啊或者出 post 啫。咁我都會喺裏面咧一一同大家分享嘅，同埋咧可能會有得免費試用啲 Sora 嘅影片製作工具，即係 OpenAI 整嘅。咁同埋咧，亦都會即係分享啦，唔同嘅如果有留意到一啲好嘅投資或者好嘅生意推廣資訊咧，都一句啦，唔再有任何投資建議啦，純個人意見就係，即係最好啲低成本或者甚至冇成本嘅創業方法啦。咁啊，網上面為主嘅，咁啊，暫時都係之前有啲話咩 N8N 啊，嗰啲好複雜嘅，大家知唔知道？就算有識咗呢啲技術咧，你未必賺到錢嘅。最緊要咧就係點樣推廣同埋點樣賺到錢。咁啊，我到時再同大家研究多啲新嘅方法咧，同大家講。咁啊，平台頭先講咗咧，呢個我就諗緊第二個平台噶啦。咁幾個都開始研究，究竟邊個可以做到以前 Patreon 嘅一啲功能啊，同埋咧即係升級啊嘛。咁啊，除咗 Patreon 之外咧有冇啲平台更加多功能咁亦都。喺呢度都睇下先，讀咗幾耐，10分鐘啦都。咁啊，最尾一句啦，祝大家都平平安安係最緊要，因為屋企都多事發生。咁亦都係咧，睇咗好多 YouTube 勵志影片。嗱，呢個就係小伙子嘅新嘅平台嘅網址啦。咁啊，亦都有個擺埋先呢個網址啦。咁啊咧就係最新聯絡小組啊。希望啦繼續聯絡大家，咁大家有興趣 join 嘅，或者係想支持小伙子嘅，就算你非會員都之前未 join 過嘅，都可以免費 join 呢個線嘅，呢個免費嘅有個。咁但係咧，可能睇深入啲想睇更加多分析咧，就建議 join。咁大家咧，喺裏面咧再深入研究啦。咁啊，大家希望咧個結果投資結果又好，或者係其他嘅發展咧，都會有更加好嘅一啲即係一啲軟件俾大家。咁啊，最尾啦，喺度睇頭先兩件事啦，大火唔睇啦，跟住就係有兩位火友，我要多謝 Cammy 咁啊，佢問我咩事，我都唔知咩事，上訴緊，有啲感觸，屋企發生好多事，咁啊，我就同佢講，可唔可以 Patreon 度幫我留個言啊，幫我擺低個聯絡嘅 link，跟住咧大家互相聯絡啦。咁啊，我發覺冇咗咯 channel 咁啊，我就話見到 YouTube 片先發生呢件事，咁可能 AI 嘅問題啦，咁啊多謝。另一位咧就叫 Vicky 嘅，都好感觸，佢問我係咪證監乜乜乜係嘛？咁啊，以後所有多嗰句喺影片下面咧都係搞句不再有投資技術個人分享啦，都冇叫人話做任何嘢嘅，咁啊自己做啲咩喺度分享嘅啫，咁亦都玩唔玩你自己決定啦。咁啊，今條影片咧都差唔多噶啦，咁啊亦都喺度啦，最後啦同大家睇一段啦，呢條片都好有意思，你自己 search。要經歷多少絕望時才可以豁達 Because you think your life is unfair? Think again. Because when you think that way, you are being unfair to your own self. I believe in the power of words. They call it adversity, I call it opportunity. They call it weakness, I call it strength. 總之一句說話啦，佢發生意外，下身不遂，跟住都好振作，最後做咗好多好有意義嘅事啦。咁大家自己望望，咁終於發生好多事，唔使即係可能搵人幫手，或者係講出嚟都會好好多嘅。咁希望如果大家有啲咩事可以 PM 啦，或者可以喺 Twitter 搵到我嘅，Twitter 都搵到 Twitter、IG、Facebook 都搵到小弟嘅。咁希望大家事事順利，身體健康，同埋人生滿希望未來有你創。下條影片再見咁啊！訂閱唔到噶啦，咁但係咧去咗，訂閱到 Substack 呢個 Substack 啦，大家訂閱咁啊！而家咧召集強烈召集，希望咧5、6、7年嚟嘅感情經驗、時間、心機都可以有奇蹟般嘅重聚
下條片見，拜拜。